我係細啊。好啦，嚟到我哋第5日嘅行程啦。咁我哋咧就今日咧過嚟雙斜半島度咧就睇靈應寺同埋睇觀音像。其實個觀音像咧喺我哋個酒店咧已經係行出個露台已經見到，因為佢係勁大座嘅，咁都幾多人嚟呢邊喎。咁我嚟呢邊咧其實就最好唔好行過嚟啦，因為行過嚟咧起碼行45分鐘至1個鐘。因為佢上山嗰段路嗰個暗斜咧都真係行得有啲遠，咁所以就建議大家搭車過嚟。搭車過嚟都唔算好貴，由我哋酒店出發係8萬盾。咁其實都幾快，就10分鐘左右就已經嚟到㗎啦，所以建議大家都係搭 Grab 過嚟。咁呢邊咧其實咧主要都係睇個靈應寺啦，同埋睇呢個全東南亞最高嘅觀音像。係，咁其實咧越南咧係有3個靈應寺嘅，呢個就係喺三茶半島啦，仲有一個喺巴拿山同埋五行山。我見咧佢咧 Grab 咧有好多個唔同嘅地方 drop off 嘅，基本上你揀翻個咧停車場嗰個 drop off point 咧咁就 OK 㗎啦。呢個山5點半，雖然咧佢官網就寫全天候開放，咁你睇觀音像咧係全天候開放，咁但係如果你話想入廟宇啊、參觀啊，或者係附近有博物館嘅話咧，最好係5點前，因為博物館閂5點，其他啲寺廟閂5點半，咁你早少少。係啦，而家差唔多3點左右啦，其實係幾 OK 嘅，因為咧過咗最曬嗰個時間。啱啱我哋就落咗車啦，喺個大停車場嗰位，我見咧都好多旅遊巴咁樣嘅。咁咧其實嗰個塔同埋個觀音像咧，好近嘅，好似好近咁樣，但係其實都有一大段距離嘅。個觀音像喺邊度咧？觀音像其實已經喺我哋前邊呢一位。哇，好高咯！唔怪得知得我哋喺酒店房度睇得咁清楚。哇，好壯觀，感覺咧好似咧去大嶼山嘅天壇大佛一樣，但係佢就係比較撩瘦直身啲。但係咧，佢呢個 area 咧都好人傑地靈咁樣嘅，你會 feel 到。因為除咗呢個觀音像之外，其他都有啲嘅寺啊，跟住都會有一啲人喺度參拜啊，咁樣都會有啦。但係咧，佢好多都係寫住越南文，即係佢冇英文嘅。我見啲石像全部都寫越南文咧，唔係好睇得明。哇，其實行過嚟幾分鐘就行到嚟觀音像嘅底呢度啦。呢度咧有個寺啊，叫做如來所都。同埋我哋今日嚟咧，真係啱啱好個太陽咧曬正咧，好壯觀咯。係啊，勁靚咯！呢度又係咧，如果落雨就真係唔好嚟，嚟唔到，完全冇瓦遮頭啊！真心。我哋咧喺靈應寺呢個牌下邊咧，一路行出嚟咧，就會見到有條長嘅樓梯啦，係好多人喺度影相，因為咧呢度可以望晒咧峴港對面咧嘅 area 嘅，包括咗係我哋咧哈日嗰邊啦，跟住同埋咧我哋住嘅酒店，一路沿住沙灘都望到。不過咧今日咧有啲朦啊，係呢幾日啲空氣唔係幾好，睇開景有啲朦。睇唔清嘅，雖然咧而家係好天啦，但係咧你係睇唔到對面嘅。不過咧其實咁樣望咧都幾壯觀。我哋嚟到呢個觀音像嘅正面啊，好壯觀。哇，係真係好大喎，同埋咧好 detail 喎佢。同埋咧，你發覺咧，原來下邊係可以入去，不過可唔可以上去就唔知啦。我哋而家咧睇緊佢嘅正面先，喺正我哋後邊呢一度。好壯觀，我想講。哇！同埋今日個天好好。係啊。真係好 perfect，一定要好天嗰陣時先至嚟。係啊。我哋咧嚟到咧觀音嘅像下邊呢度咧，其實佢可以入去嘅，不過佢就講到明咧，你就唔可以着鞋入去。係，拖鞋都唔可以。拖鞋都唔得啦，咁一定要除鞋。同埋我建議咧，如果女仔嘅話咧，就唔好打大赤膊去啲寺度，因為有陣時可能無論係歐洲去教堂，又或者係去寺廟咧，都係唔 prefer 大家着得好袒胸露臂咁樣。咁所以就着長袖衫。我哋入去望下。好。啱啱我哋就入去行咗個圈啦，其實佢入邊嗰個位就唔係話好大嘅，但係記得咧真係要除鞋先入去，因為好多咧都係好誠心過嚟參拜嘅人嚟嘅，仲要係當地人添咯。咁咧佢都有一啲嘅佛經咁樣，但係咧佢全部都係越南文，咁係其實可以攞嘅，咁我哋就冇攞到啦。佢中間有得係可以俾你點油香，係啦，油香咁樣啦，咁都可以點一點，跟住就參拜咁樣啦，係超級多人嘅。同埋咧，佢比我想象中咧嗰個直徑咧係冇咁大喎，入到去我哋行咗一個圈咧都比較窄啲，就唔會好似天壇大佛咁好大座行到3層。咁我哋就睇咗第1層嘅啫。基本上你沿住個沙灘咧，美溪沙灘你都會見到觀音像嘅，就好似咧觀音咧保佑緊成個沙灘、成個峴港咁樣咯。同埋佢呢個位咧其實係高會出嚟啦，所以頭先我哋話企喺樓梯嗰度就可以望到晒成個峴港市咁樣啦。我諗行出去嗰邊嗰度都會望到。同埋咧，你見到咧佢有啲射燈咧，即係其實佢夜晚都會有燈照住。因為咧你離遠咧喺酒店嗰度睇咧，你夜晚都會見到佢係發光。哇！咁好似耶穌像喎，真係。係啊，好正真係。我哋咧行落咗少少啦，呢度應該行得最落㗎啦，我諗。佢咧就係可以望到真係成個峴港、成個美溪沙灘咧呢個邊咁一路望到晒咁樣。我哋個酒店咧應該係大概喺呢個 area 左右咯。哈日嘅話咧就係嗰邊，跟住再過咧就係會安啊嗰邊㗎啦，已經係。
咁幾靚就係而家咁樣睇，成個沙灘真係好長。我哋咧沿住咧觀音像呢一度啦，一路向側邊行咧，佢側邊都有好多唔同嘅塔啦，同埋有一啲嘅佛祖嘅像咁樣咯，都係好多人去參拜嘅。好舒服！哇，其實呢度真係好大喎，即係唔係淨係得個像喎呢度。係啊，所以咧大家咧唔好淨係睇完個像走，可以行埋附近。係啊，不過咧佢而家咧都仲有啲修葺緊，我見佢有啲地方。哇！呢個位好靚喎，佢又真係大風到咧。全部都喐嘅喎，佢嗰啲風車係，哇！好靚啊，打你！哇！你行到入嚟呢度咧，你聽住咧佢咁樣一路喺度轉咧，個人好清爽嘅喎會。佢其實係一個好簡單嘅一個 setting 嚟嘅啫，但係俾你個感覺係哇好放鬆啊咁樣啦，哇！好靚啊呢度！好靚喎呢個位。佢好似咧日本咧咪有啲神社係有風鈴嗰個陣嘅，係啊，跟住就會聽到嗰啲風鈴嘅聲，呢個就聽到風車嘅聲。上次日田應該會有去一個咁嘅地方，但係冇去。但係呢個係好舒服。佢有好多位係影相。點攞嚟轉運？係喎，有好多打卡位喎，突然間出到呢度。因為始終都係旅遊熱點嚟嘅。係嘅。咁但係呢個位幾靚，呢嚿嘢實得。咁咧呢啲 area 咧其實都係可以入去參拜嘅，入去坐啊都得嘅。不過咧全部都係要除鞋咯，記得啊，一定係要除鞋嚟嘅。哇！啱啱好太陽喺佛祖嘅上面啦，而家呢個係。同埋咧，記住呢度唔使入場費㗎。如果有人問你攞錢影相嘅話，千祈唔使。因為我見有人收5萬盾幫你影觀音啦，唔使自己影得㗎啦。咁咧，我哋而家咧就入去呢一個大嘅寺入邊。不過咧，留意翻咧，都係咧要除鞋嘅。咁咧，其實大家都係除鞋喺呢一度㗎啦。咁啊，記得隻鞋擺邊度啦。係啊。咁就會好啲啊。好，咁我哋入去先。啱啱我哋就入咗去啦。咁咧，佢入邊嗰個 area 咧都係要除鞋啦，同埋留意翻咧，佢咧短褲咧都係唔俾入嘅。佢一就會攞塊布咧就包住你先咁樣嘅。咁但係嗰個就唔會收錢啦，嗰樣嘢。咁如果真係大家想參拜嘅話，都可以圍一圍嘅，以示尊重呢一個。同埋咧帽咧入去呢啲紙啊墊啊都要除帽。咁同埋都唔好影相，即係我哋都冇影相啦，亦都冇人拍片啦。咁都係一個尊重啦。同埋咧我都有遮紋身啦，咁就都冇乜人袒胸露背咁行入去。咁所以嚟翻呢啲去參拜呢啲咧，就真係包實少少好啲。同埋我建議咧，大家着波鞋或者係會着襪，因為咧，如果你着拖鞋嘅話，你就要赤腳行咧。雖然嗰個寺廟入面係好乾淨，但係佢啲樓梯級都有少少污糟，有矮，咁所以就着襪就會好啲。我哋啱啱咧行到翻入口嗰個位咧，就買一支嘢飲，因為太熱啦。咁咧都唔算話太貴，呢個2萬，可能喺當地嚟講算貴，但係 OK 啦。太熱啦。係太熱啦。咁佢都係佛門清淨地咧，冇酒飲，完全冇。係，咁好正常。係啦，咁跟住佢咧側邊咧就有一間嘅類似手信咁嘅地方啦。咁啊，我哋望下睇下有冇嘢可以買到啦。買唔到就行埋個塔，我哋就走人啦應該。我哋咧頭先睇完觀音嗰邊啦，跟住就過到嚟呢一個咧塔嘅位置啦。咁咧佢都喺停車場嘅另一邊嘅啫。哇！佢咧門口就有一個嘅影相位置，係啦，有一個但係收錢嘅瞓嘅佛嚇，要收錢？有啊，棟住收錢嘅。哦，即係影就要收錢。佢揾佢哋影就應該要收錢。佢頭先咧出邊咧停車場好嘈咁樣㗎，你入到嚟呢一度咧，一踏入呢個 area 咧，好清靜，係清靜咗，即係唔計人聲啦，係，即係清靜咗嘅即刻。呢度啲級咧就有少少高啦開始，不過咧佢都係披得好好，都幾容易行到嘅。但係建議都一定要着波鞋會好少少啊！如果唔係咧，就好容易仆親啊！真係。哦，都入得啊！入得，都係除鞋。哇！好大風喎！突然間呢個位，個塔咧都係唔可以上去嘅。咁咧佢下邊嗰個位咧都係有得參拜嘅，不過就少人啲啦，都係要除鞋入去啦。同埋入邊嗰個氛圍咧比較陰暗少少。哇！佢呢度咧其實咧好多一啲位咧俾你行出嚟咧望晒成個燕港市，真係。哇！個觀音好壯觀啊！有埋個太陽。哇！啱啱好望到觀音就真係望住晒，保佑住成個市咁樣，哇！好正喎呢度。咁我哋咧就睇完晒呢一邊呢個 area，我哋行咗個幾鐘喎，都估唔到。因為我哋都幾慢慢行，同埋我哋逐個位都行下咁樣啦。但係今日可能係平日啦，今日星期四唔算特別多人。同埋咧呢度冇嘢食嘅真係，咁你食咗嘢先好嚟會好啲啦。同埋有得買啲少少嘢飲同埋雪糕咁樣咯。咁啊，其他都冇㗎啦。咁呢度咧就係咁多啦，又唔係話真係好大嘅，但係我都幾建議大家嚟一嚟呢度。係
咁我哋而家咧就翻酒店咧，換件衫先，真係唔得太熱啦。我哋曬下太陽可以。係啦，我哋翻酒店先。我哋啱啱咧就喺房咧休息咗一陣。係啦，因為實在太曬同太熱，咁我哋咧就嗌咗少少 room service 食啦，跟住咧就而家咧嚟到呢間酒店，跟住食法國餐。今日係我哋最後一晚喺越南。係啦，咁我哋咁多日咧都冇食過法國餐，因為我哋一路都未揀啱啦，咁啊揀咗呢一間嘅。咁呢間咧其實都係燕港市附近嘅，都係喺我哋酒店算係附近啦5公里左右，咁都係搭 Grab 過嚟咯。咁啊搭到3萬盾啫，如果行成半粒鐘啊，大佬。佢咧其實係喺間酒店嘅上邊嘅 rooftop 嘅，所以咧其實有少少唔同啦。我哋都揾咗一揾，其實原本就咁，我哋而家咧就上去。呢間咧就係我哋要去嘅餐廳啦。咁佢係喺呢個酒店嘅21樓嘅最高，係啦，最高嗰度啦，咁就係呢度啦。咁咧，其實呢間酒店咧係比較舊嘅酒店嚟，比較舊少少嘅，真係有啲似咧澳門個皇都咁樣嗰個感覺入到嚟。皇都 grand 少少，呢個舊啲。係啊，啲舊啊，住就應該唔會揀啲，同埋佢咧唔係好望到海景嘅，應該嗰邊就係嗱，佢上面都有 infinity pool，我諗呢樣嘢係基本配置嚟嘅。哇，上到嚟唔知會點，因為呢間餐廳係啊好高分嘅，哇個樣係幾 grand 喎，哇！好，我哋啱啱食完啦。哇，超級滿足！呢一餐咧係我哋咧喺峴港咧呢度咧食最貴嘅一餐，食咗幾多錢咧？我哋咧食咗388萬。哇，好似好貴咁，但係實質上對翻港紙大約係1200蚊有找嘅法國餐嚟嘅。咁咧其實佢呢一間餐廳都真係幾推介。如果你真係想食法國餐嘅話咧，其實喺峴港呢一度或者越南咧，其實好多唔同法國餐俾你揀啦，你好容易就會揾到噶啦。咁但係呢一間係幾好嘅。首先咧，佢係法國人開嘅餐廳嚟嘅，真係。咁咧佢哋已經係開咗差唔多10年㗎，佢13年開始開嘅。咁啊原本咧就喺會安嗰邊，咁然後佢哋就話搬咗過嚟峴港呢一邊啦，咁就喺上面開咗一間餐廳咁樣啦。建議大家嚟之前咧就 book 咗位先就會好啲。咁 book 位就好簡單啫，點 book 咧？就喺 Google Map 嗰度 book 佢一條 link 嘅，咁你好簡單就 book 咗係㗎啦。跟住佢咧最好嘅話咧就係咧佢個 WhatsApp 再同你 reconfirm 嘅。咁所以如果你話冇當地電話嘅話都冇問題。咁你嚟到咧，其實個 menu 咧就唔係話真係好多選擇嘅啫。咁所以咧其實就唔係好複雜嘅。咁你係揀，其實佢有個 tasting menu 啦，咁跟住另外仲有其他唔同嘅 menu 啦。咁如果你唔知食咩好嘅話咧，咁你叫佢哋介紹翻俾你咧，咁就可以㗎啦。但係我見咧都唔係話好多人咧食 tasting menu，大部分都係散嗌嘅。其實我哋咧都散嗌為主，因為 tasting menu 咧，我又唔想同師兄呢兩個人食一模一樣嘅嘢。咁我哋嗌咗就5個餸啦。咁就首先係半打嘅生蠔，跟住有鵝肝、意粉、有魷魚同埋有咩？有個湯係啦，最主要個湯嘅錯。咁首先講嗰個生蠔先啦。生蠔咧其實你可以嗌半打或者1打啦。咁咧其實佢開完俾你咧，就會係阿 chef 咧自己攞翻出嚟咧去介紹翻。咁咧佢都會話俾你聽究竟係食邊隻先啊，食邊隻後啊，咁樣就會好啲咁樣啦。咁同埋佢話咧係佢親手開俾你嘅。係啊，親手開。佢好有型。同埋咧佢就都係一樣有檸檬汁啦，有醋啦，同埋有 Tabasco。咁你可以按個人喜好點又得，或者你唔點都好好食嘅。咁佢哋啲蠔咧都係喺法國嗰邊咧係import 入嚟嘅，佢係大概2個星期咧係大概入口一次啦，咁所以都非常之新鮮。但係我想嗰個蠔係好平，講緊半打嘅蠔其實係58萬。咁跟住第二個咧，我哋就係飲咗個湯啦。哇，個湯一定要試，因為其實佢有2款湯嘅，一個咧就係個海鮮湯，咁其實好大兜嘅。嗰個咧其實我見隔離台有叫啦，但係4個人 share 就會好啲。我哋2個人真係食唔晒。咁如果你哋多人嘅話，可以試嗰個嘅。咁但係我哋因為少人咗，我哋又叫咗另外一個嘅蟹湯啦。哇！嗰個湯咧係好濃嘅，咁咧佢會擺到埋你面前，之後再倒俾你咁樣啦。咁咧就另外仲有個包咧，咁就 mix 埋一齊食咧，咁就會比較係合適啲嘅。哦，同埋好 creamy，佢除咗好濃郁之外咧，都係好順滑。咁跟住之後，我哋食咗一個鵝肝啦。咁鵝肝你嗌咗1份啫，因為都比較流嘅。平時咧鵝肝都係會煎 toast 啦，即係一啲可能鹹啊，甚至係冇味啦。咁但係佢今次煎嗰個咧係一個甜甜地嘅蛋糕仔咁樣喎。再配橙醬，幾開胃，幾解膩嘅。但係咧鵝肝咧真係如果2個人嘅話咧，就嗌1份好啦，因為真係好流。但係幾好食嘅，佢又唔會話上下煎到好燶咁樣啦。即係平時咧有陣時咪會上下好燶，跟住中間好嫩咁樣咧，佢唔使嘅，佢完全係冇燶嘅。咁個味係幾好嘅，我覺得係。咁跟住咧，我哋就食咗一個嘅意粉啦，就係一個蝦嘅意粉，又係勁正。我想講嗰個虎蝦意粉咧，嗰隻虎蝦咧，咁佢都好好咁，中間個位置咧就幫你剝殼。咁所以咧，師兄咧就唔使幫我剝殼啦，咁就可以自己好開心咁樣食啦。咁但係咧嗰個蝦頭咧，哇勁多蝦膏，跟住咧佢個意粉咧其實係索晒咧成個蝦嗰啲精華，咁其實好掛汁，同埋咧真係幾好食。
係啊，佢咧其實你就咁聞咧已經聞到好多糕嘅味道㗎啦。咁咧係好濃嘅汁啦，同埋個意粉咧係超級好，係我好中意食嘅比較咬丹皮啲啦，同埋係粗身少少嘅意粉嚟嘅。咁跟住去到最後咧，我哋就食咗咧我其中一樣我最中意食嘅海鮮啦，魷魚係啦，就係魷魚。咁呢個魷魚咧，佢就唔係一個普通嘅炸嗰啲啊，唔係嘅。咁佢係入邊釀咗一啲嘅豬肉啦，然後咧再攞去 grill 咁樣嘅。哇，件事咧係〜好好食，因為咧佢另外仲有個汁咧，個汁我噏唔出係咩汁啊！真係有少少似係一啲番茄汁咁樣咯，類似，但係好濃嘅，即係夾埋一齊咁樣食咧係好好，你會食到咧佢入邊咧釀入去嗰啲肉咧係好澎湃嘅，係漲晒嘅，成隻魷魚係漲晒咁樣。哦，同埋佢seasoning係做得好好，因為有陣時咧可能入面嗰個釀嗰個肉餡咧冇話係特別調味嘅，咁但係佢咧就真係做得非常之好，同埋咧切嗰陣時咧都唔會話佢切咗頭，跟住中間就爆開，咁唔會，佢係原條咁樣去釀製得非常之好，超好。呢個係極級難做嘅一道菜，我自己覺得。咁今日我哋叫嘅呢5道菜都非常之好食啦。咁另外咧，我哋仲有飲酒啦，當然係飲咗4杯。其實佢wine list 都好大嘅，都幾好嘅。咁係大部分都係嚟自法國嘅酒啦。咁但係我哋咧就冇嗌一支嘅，我哋冇開啦，因為我哋就嗌咗 wine by the glass 啦。咁 wine by the glass 咧大概係25至30萬盾左右咯，呢啲價錢咯，咁係好合理嘅價錢嚟嘅。因為我哋食海鮮，咁我哋就淨係嗌白酒咯，咁啊冇開到一支酒咯，我哋就咁都幾建議大家嚟呢度食就最好飲埋酒啦，咁啊欣賞埋個風景，咁就勁正啦。同埋食完飯咧，可以行翻出去佢出邊咧露台嘅位置嗰度咧，就可以影下相。同埋咧，如果大家真係想話想睇日落去入夜嘅景象嘅話咧，咁就可以 book 早少少，因為我哋咧 book 咧係最後一個 session，佢最後一個 session online book 咧係7點半嘅，咁間鋪頭先10點啦。咁但係咧，如果你係想早少少嚟嘅話咧，佢5點半就已經開始，咁你可以飲下酒chill下，跟住再慢慢食都 OK 嘅。同埋佢哋嘅老細都非常之好人，亦都好 nice 啦，都會其實佢每一次咧行埋嚟俾道菜你嘅時候，都會介紹下道菜，再介紹下究竟點樣食先至好啦。咁然後完咗啦，好好地佢有邀請我哋一齊影相。首先咧，佢哋咧有幫我哋影咗張相，然後又有編導俾我哋啦，哇，好 surprise 呢樣嘢。另外咧就係我哋最尾諗住出去露台一齊影下夜景嘅時候，咁咁啱佢哋幾個老細又一齊過嚟，因為我哋最後一台。係啦，咁好 nice 咁樣又傾咗幾句偈咁樣啦，咁佢哋都非常之好，所以呢間餐廳整體嚟講係我都覺得真係好推介。咁但係佢就唔係話好精緻嗰隻法式 fine dining，咁佢係有少少似傳統法國菜嘅料理，咁有少少唔一樣。咁但係我覺得係幾值得一試嘅，咁就因為始終咧呢度好多唔同嘅法國餐啦，咁你話真係法國人開嘅，我諗唔係間間都真係法國人開嘅，老實講。咁所以呢間佢咁正宗嘅，我覺得係幾唔錯嘅。價錢上我覺得係合理嘅。嗱，老實講，如果同樣嘅菜式你喺香港食嘅話，我諗應該係3倍價錢左右啦。係，因為首先半打蠔咧已經係唔見咗300-400蚊左右啦。係啦，咁同埋你用呢個手勢呢個味道嘅話，我覺得呢間係好值得推介，真係法國餐呢間超級好。好，咁呢個咧就係我哋尾2日嘅行程。咁其實我哋每一日嚟到演講呢度咧，都唔係好多大嘅行程，即係老實講。基本上都係睇一個景點，跟住再食下嘢、飲下酒、chill下。咁如果大家咧真係嚟演講咧，其實都唔需要話好急住跑晒所有景點嘅，因為呢度咧唔算多遊客景點。咁但係我就會覺得輕輕鬆鬆咁樣行下又食下，咁樣 hea 下、chill下係幾推介嘅，同埋都可以做 SPA。但係今日我哋去嘅2個地方咧，都好推介，觀音像啦，同埋呢一間嘅法國餐咧都係超級推介嘅。有興趣咧，記得嚟呢度咧就食呢個法國餐啦。咁聽日咧我哋就會翻香港啦。咁聽日咧會有啲咩做咧？咁啊聽日先知，我哋完全係未 plan 嘅。咁啊想知咧就嚟我哋下一條片啦。好，咁條片咧就嚟到呢度啦。中意條片咧記得 like 同埋 share 條片。未訂閱嘅朋友咧 subscribe 我哋嘅 like 埋我哋 Facebook 同埋 Instagram。咁啊下條片再見，拜拜。